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入翻嚟園林嘅一個部分啦，同大家分享下佢嘅一個綠化。你睇到喎，呢度咧就係成個兒童嘅遊樂園區啦。咁啊，我哋嘅娛樂設施咧係比較豐富噶。咁好似呢啲木馬啦，咁啊同埋我哋嘅涼亭啦，娛樂嘅設施咧係非常之唔錯，而且綠化率啦亦都係做得相對好啲嘅。咁我哋嘅對面嗰度咧就係御風明門啦。其實咧就隔咗一個牆身嘅咋。其實樓間距咧兩個之間咧，其實都差唔多，但係我哋今日睇嘅呢一個價錢上邊咧，就爭得遠咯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事不宜遲，嗱上去呢一座樓嘅28樓，同大家咧去分享翻。我哋咧就上到嚟呢一個示範單位啦，但係亦都係實體樓嚟㗎啦。咁啊所見即所得啦，交付嘅標準嚟嘅。咁啊入戶門嘅時候咧，呢一邊咧左手邊嚇。其實會有翻一個啦，類似我哋一個結構連板咁樣一個位置，就搭咗出嚟。咁入戶呢一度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到一間房出嚟嘅，做翻我哋嘅一個瑜伽室啦，或者係我哋一個士多房喺度啊，真係好好用下呢個位置。而且佢仲係做到咧雙開嘅一個子母門嘅設計嚟嘅。咁呢一個戶型咧，就150個平方左緊啦。而家賣緊嘅價錢咧，講緊9000蚊嘅單價咧就可以入手啦。嗱，呢邊係廚房位，咁我哋水火分明嘅兩邊開廚房啦，非常之好用嘅。咁上邊嘅呢啲櫃咧，亦都係做咗交付嘅標準，亦即係而家你所見到嘅每一樣嘢，其實都係交樓嘅時期你所接收嘅。咁我哋嘅呢一啲設計上邊，可能用料啦，同埋款式啦，同埋色彩嘅搭配啦，就顯得會比較老土咗少少。咁因為咧呢個咧，亦都係現樓，咁即買咧係可以即收樓噶啦。我哋睇下延伸出嚟咧，將會有翻一個係生活露台嘅位置。咁洗衣晾曬啦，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咧進行到嘅。OK，咁我哋就出翻去成個客廳去睇下佢嘅一個採光如何。嗱，啱先我哋有講到啦，其實呢一個戶型咧就裝修咧就相對比較耐咗噶啦。咁包括佢自己發展商咧，亦係做咗部分嘅一啲藝術漆嘅一啲漆面啊，可以見到有啲顆粒形狀啊，咁就偏米黃色少少。咁入翻嚟客廳嘅空間啦，就會係以一個米白色作為搭配點綴嘅。咁我哋嘅瓷磚咧，上邊咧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呢一種顏色噶啦，同埋佢呢一種款式嘅一個瓷磚啦。咁我哋嘅成個客廳延伸出嚟到我哋嘅景觀露台咧，其實佢嘅一個進深嘅開間咧，仲係比較長翻少少。咁我哋嘅呢邊露台咧係足夠大嘅，但係視野嚟講咧就會俾對面嘅一個樓宇咧遮擋住咗啦。因為而家咧就喺28樓嘅一個情況下啦，建議大家咧，如果係睇翻可以睇翻下我哋低樓層少少嘅一啲部分景觀啦。咁我哋嘅呢一個屋苑咧，落樓下咧，下邊嘅地下即係地牢部分咧，係可以直接穿過去我哋優越城嘅呢一個百貨商場嘅。咁亦都係意味住啦，我哋可以做到啦，唔使日曬雨淋啊，直接啦，我哋有啲需求想買嘢行街，我哋直接落到去地牢行過去就到商場啦。咁隔離就會係御風明門啦，會比御風明門咧會更加方便翻少少，同時咧今次嘅價錢咧亦都會比御風明門咧會更加優惠嘅。OK， 咁我哋開始進行睇翻我哋嘅一個房間嘅佈局啦。咁呢邊係佢嘅一個第二間房好方正，但係咧就覺得個採光上邊咧就稍微會增翻咗啲啦。同時咧佢一啲色彩搭配咧，其實呢一個木地板嘅顏色咧顯得咧就好暗色嘅，同埋我哋嘅呢啲門嘅顏色咧就會有少少咧有啲嗰啲雞紅色。OK， 咁而家咧就係呢邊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個採光度上邊咧就會增咗少少，因為咧而家所有嘅呢一個見到嘅採光咧係真真正正嘅嚇，就冇經過任何嘅調啦，咁微調亦都冇，咁而且咧亦都冇開燈嘅一個情況下，咁包括呢邊咧亦都會有翻第3間房間，咁呢一間房咧。佢太陽照射入翻嚟咧就啱啱好啦。如果地面咧係稍微亮色少少嘅一個瓷磚咧，就會顯得好靚啦間房。咁呢邊會有翻個第4間房係細房嚟嘅，
呢一個地方咧可以作為一個雜物間啦，或者係作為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去使用咁樣啦，會比較好翻少少。最後咧就嚟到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亦都係一個套房嘅設計啦。淋浴嘅空間咧，亦都係相對比較唔錯嘅，亦都係比較理想。係啦，OK，咁我哋最後咧就係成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啦，咁佢呢一邊咧係非常之大氣嘅嚇，超過18個方左右嘅啦，都有嘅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可以做翻king size 大床之餘，仲可以擺埋 sofa，做埋梳妝台喺呢一邊。但係唯一一樣嘢咧，就係可能係叫做視野嘅景觀啦。如果你追求景觀嘅情況下咧，咁呢一個單位咧就未必好理想啦。但係如果你又中意住大單位，咁價錢又合適嘅情況下，呢一個咧就圍到落嚟均價咧大概去到9000蚊，亦即係大概喺我哋嘅140零萬出頭左緊咧，你就可以攞低個150平方嘅一個5房單位啦，係啦，有5個房啦。嗱，所以見即所得，買好家私咧就可以直接入住啦。咁現樓啦，唔使擔心爛尾啦。咁而且咧仲限時再送埋車位嘅一個優惠券啦，以及咧家私家電一個補貼翻嚟，咁足足有3萬蚊左右嘅一個價錢嘅。咁我哋咧今期嘅視頻咧就會介紹到呢一度啦。咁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通過左上方嘅二維碼啦，右上方嘅電話聯繫到 Samuel，我會發翻最詳盡嘅資料以及我個人嘅一啲建議俾到大家。好啦，我哋今期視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